Corridor 啊，好似連鎖嘢嘅 Corridor。你有咩食嘅？佢裝咗嘅冇得係咩？你買一個俾我，佢裝咩嘅食嘅？呢個標定係銀行嚟嘅應該。唔知香唔香咧啲豬腦，我未食啊，未食過我都未食。行幾都行唔到，唔知點解。馬里奧啦，馬里奧應該係咪出名㗎？求其揾個葡撻試下啦，唔揾安德魯啦。就想食10蚊個，我落去都好似靚仔嘅。除咗葡撻之外，仲有咖喱酥都係10蚊嘅。雞批都係10蚊嘅啫喎。佢突然之間好似覺得葡撻好似好唔抵嘅，雞批都10蚊個嘅時候，試呢間啦，食一個。馬里奧近排都出名，馬里奧好似都係。好啦，咁啊食馬里奧啦，馬里奧同埋安德魯個名都差唔多啫。啲店用嚟都係講普通話㗎噃，係咪因為覺得遊客咧？我揀咗個最焦窿嘅一個。我想問下買蛋撻加3蚊有冇配啲㗎？麵包啊？哦，有佢啊，唔該。有咩帶下我哋呢個招牌喎？唔使啦，唔該。好食10蚊。唔該。因為佢有個優惠係加3蚊有杯嘢飲，有包嘢飲，佢話係跟麵包先有，跟葡撻冇喎。咁啊，就係齋食個葡撻啦，唔搞咁多咩變化嘢啦，唔搞咁多枝節啊。試咗個蛋撻先，又係淡姐阿姐啊，橙仔話。係，啲學生即係青葱啊！望落去好似好普通嘢，好似。哇！咁食2餐嘅葡撻啦，今次第一個葡撻啦。咁唔能夠食太多膽固醇嘅問題啊，或係糖分嘅問題嘅。都脆嘅。係啊，心血管健康啊，即係我食兩個就算數啦，咁樣不能夠食太多。揾我知啦，佢喺呢度嚟嘅。呢個時候好正喎，好似學生放 lunch 時候。咁香港嘅蛋撻大家都知咩事啦？
香港啲蛋撻就好扁嘅，咁喺呢度起碼都有啲蛋漿好夠啊！咁辦法其實都冇咗一半，係啊，一日食2個唔過分啦蛋撻。葡撻就係、多咗啲糖分嘅蛋撻啫叫做。不過我覺得要再燶啲嘅，OK 嘅，我因為我揀嘅。係啊，咁我寫個蛋撻，再加個正餐，再一個蛋撻咁樣啦。卡啦卡啦咁樣嚟應該 OK 嘅。3蛋都冇咗嘅，其實都。香港嘅蛋撻而家都普遍係扁隻隻嘅咁樣，咁但係當然啦，10蚊個嘅蛋撻應該都唔可以好似香港咁嘅扁隻隻嘅，唔係俾人鬧死嘅。如果我頭先個嘢咧再新鮮再熱啲啊，會好食啲。啱啱食嗰個咧唔夠新鮮啊，即係唔夠辣啊，唔夠熱啊。11啊！是時人影我又影，傻啊！我影個郵箱之後有阿大媽嘅，又跟住我影，傻的嗎？有咩咁好影先？唔該，11啊！11，下一個咧就18。呢條都係屬於啲旅客區嚟嘅，你見到咁多啲連鎖店咧，澳門嘅郵箱都連埋第投訴，會唔會好多人入錯格？係啊，應該會嘅，應該會嘅，但係佢應該會再分嘅，總有人入錯嘢嘅，我估係啦。咁應該其實去到最尾咧，其實都會再去分揀翻嘅。咁有4個窿啦，呢個大嘅郵箱就投訴啊，意見投訴或者意見啦，嗰叫做同埋空郵、平郵同埋寄船，好似係嘛？咁有4個窿嘅。大嘅有4個窿，細嘅話咧，即係細嘅郵箱真好似得2個窿嘅啫。咁其實去到嗰個處理中心咧，佢哋應該會再去分揀嘅，應該就唔問題不大嘅。做多個程序係將一啲錯誤嘅送件擺翻啱嘅位置，即係佢會。不過係咯，都係嗰句啦。佢應該會再做多個步驟嘅，即係都有人會入錯嘅咁樣啦，可能。但係呢間你嘅以前出名嘅雪糕三文治嘅，
買個外賣都得喎。呢間出名㗎地記。過對面買個雪糕三文治一行嗰度食先。隨時洗下咧，洗過100蚊。不過問題又係都有嘅問題不大嘅。我來都洗下都洗咗60零蚊個咯已經。我仲有30零蚊嘅澳門紙嘅。都應該洗錢洗都 OK 喎，都唔使鏡住嚟洗喎都。咩喺個肥利那士美打大馬路啊！黐線個名好長啊！澳門冇乜嘅公仔同埋彈珠寶，好似係啊，又好似係啊，又講得好似冇錯。呢個係肥利那，好冷場，黐線。好似 Mario Dica 咩啊 ？Mario Dica 和係嘛？簡稱肥路肥利那亞美打大馬路啊！ Maria Di Carlo 啊！咦，撳咗啲咩啊？咦，我撳咗啲咩嘢？咦，我唔知撳錯啲咩嘢掣咩喎？白痴仔，等陣先。唔知揩咗啲咩嘢掣，撳咗個 Dreamy Element 嘅。唔理佢啦。大家應該都係睇到嘢嘅應該。都揩咗掣，彈咗個咩 Trim Element 嘅彈咗咩嘢出嚟。唔係喎，但係睇唔到 check 喎，而家遮住咗喎。等等先嚇，搞少少嘢。